傳說有一種美態如水一般淡雅，傳說有一種智慧能讓你我瀟灑。曾期望過的春日在變化，怕風吹雨打，雨點降下，雨灑腳下路更分岔。其實你自己有時都可以唱。傳說有一種意能敢發生明白，這雙手再不冷，傳說再不想確信這個是一刻。隨住過的冬日在暖化，過去將它留吧，只需寄望，只需盼望下做天差。唱就唔傳説㗎呢首歌，原來係咁特登啊！傳説啲㗎嘛 ，keep 住個咁神秘嘅傳説。OK， 多謝大家，再次俾啲掌聲。4年後再見。講笑。喂，咁點解而家我係行翻去？好似話係就咁行。你唔識陪我？你咁多嘢做。或者試下我陪你。你陪我？我陪你。本身我想有啲嘢送俾你，不過我驚太劇。有啲咩送俾我？嚇？我唔知收。通常有啲演唱會咧，我自己會想送啲嘢俾嘉賓嘅。哦。好咩啊？唔好驚，唔好驚。唔好啦，你快啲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唔好來，等先。即係咁講，呢個呢條衫。呢個冇度過啊！而家呢個咩？冇啊！真係諗咗好耐，或者送唔送好都唔算。唔係，即係我見你係金牛座就好硬頸嘅，同埋你呢排啊應該好倔強啦要，咁所以驚你條頸有事，我就諗住諗下送唔送嗰啲按摩肩頸嗰啲按摩嘢啊，但係心諗，都係冇啦，好似賣廣告咁樣，咁所以我有諗過，不如現場幫你練一下啦。都真係幾緊嘅，係 OK 啦，OK 嚟。傳説在不需探索，憑直覺試一下。Thank you。